咁啊，夏天又會唔會凍親咧？咁當然會啦。夏天因為咧，我哋會開冷氣噶嘛，又或者會着背心啊、吊帶啊呢啲衫嘅時候咧，就亦都會好容易會凍親啦，因為個空氣突然間一凍一熱咁樣嘅問題。咁啊而喺呢個嘅夏天咧，會較常出現嘅咧就係我哋熱親、焗親嘅感冒，我哋亦都稱之為呢個嘅風熱嘅感冒。咁啊同埋夏天咧亦都會中意食一啲煎炸熱氣嘢多啦，咁所以咧亦都會容易啲咧出現呢個嘅熱咳、燥咳嘅問題嘅。